容祖兒、蔡卓妍、林峰同埋黃祖藍呢日嚟到馬場出席活動嘅時候，擔任壓軸嘉賓，由林峰同埋阿 sa 騎馬出場，而祖兒就表示正為新劇學騎馬，但係技術仲未到家喎。咁遲啲你又有冇諗過做馬主啊？我諗我未有呢一方面嘅研究住，係啊，因為喺陸地上面有好多嘢我都未擁有。咁但係我覺得馬係一個有靈性嘅動物嚟嘅。不過你話做馬主，我真係冇諗過喎。啲通常都係寇美雲啦。啱啱今日拉咗頭。係啦，咁啊，無啦啦貓主我就應該係啦，貓主個份啊，真係好熱咯近排。做緊咩洗牌？成日都會覺得自己會突然間嘣，自己着火燒死自己咁。好會㗎，自然一隻嘅巴士咁樣。我見到個巴士，我覺得有幻想自己會唔會有一日係咁，真係太熱啦！嗰熱好悶嗰種，好熱嗰啲空氣唔。不過我都仍然堅持瞓覺冇開冷氣，係好勁㗎，我覺得自己。唔使開嘅。我冇開窗㗎，因為我哋窗簾人。我有啊，不過起身啲衫上咗嚟啫嘛。